我咧喺屋企揾阿多，揾咗佢好耐啦，都唔見佢。話佢平時咧，一係咧就會匿喺呢度啦，一係咧就會瞓喺呢度。咁咧我而家睇勻成間房咧都唔見佢，咁我就以為佢匿咗入去呢一個冬甩入邊啦。原來冬甩入邊都係冇㗎。咁咧我就望下，咦？點解呢度咧有個灰灰地嘅嘢嘅？佢咧係匿咗入喺入邊。喂，點解匿喺入邊啊？啊，仲喺入邊瞓覺。頭先嗌你做咩唔應我啊？啊，肥多，啊，點解匿喺入邊啊？係咁嗌你，我揾你好耐啊！你唔出嚟啊？啊，你睇下。出嚟啦！因為佢都唔出嚟㗎啦。